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拍呢一架，呢架係呢 KNB 98嘅專門店版本啦，係一個係氣九巴富豪 B8L 嘅10.8米嘅，咁然後呢就係呢個新設計，今次係個新設計嚟咯，係之前舊設計係咁樣嘅，依家新設計係呢比較係呢側面嘅咯。攞咗把嘢出嚟，攞把鉸刀。因為有都唔冇。咦？今次調轉擺喎。不過算啦，等陣我都擺翻啱嘅。係咁嘅。呢個係新模具咯，個外表好似一樣，但其實呢，車頂係有少少係咧加咗太陽能㗎啦，係加咗嗰啲柱啊，同埋呢有少少坑紋嗰啲咯。之前舊嗰個版本呢，我攞呢一架69，唔係69好嘅。嗰個係咁嘅，平面嘅，係佢呢係260S，唔係268S，搭快去元朗。之後隔離呢個牌寫住呢洪水，係呢去落去呢洪水橋洪福村嘅，另一邊都係像。我呢用我個眼望呢都比較深少少嘅，不過相機望落去呢都比較鮮豔鮮紅色。車牌呢係 YC 5829，有個呢個，之後呢度有個哇好難對焦，有個呢個係 5G 咯 ，5G， 同埋呢兩個輪椅位。攞呢架出嚟先，係一個外表係差唔多啦，只係呢個上面連車頂係完全唔同嘅。原本係呢之前舊嗰個版本呢，即係呢一個版本係呢佢加埋係寫住 KNB 嘅，但係呢今日呢我就攞唔到，唔係攞唔到，係呢唔方便攞嘅，所以暫時攞住呢架先。同埋碌得呢個都唔係幾麻麻地嘅，有少少棘住咯，碌得唔係咁順嘅啦。好啦，今日呢就拍呢一個KNB 98嘅九班B 富豪 B8L 12.8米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嘅話就記得咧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，我哋呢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